拎到呢張傳單嘅你，你獲邀請前往一個特別島嶼。好犀利啊！呢度嘅島民好歡迎我哋咁啊！慢慢，一個唔覺意就玩到得意忘形啦。唔係啩？又加多咗咁多好食嘅嘢？有一種可疑嘅感覺。今次弊啦，有幾個島民俾人攞走咗，到而家都仲未揾到啊！睇嚟今次呢個討伐任務只可以靠我哋啦。有討伐任務，咁得人驚。其實本來我哋呢度係有3條人魚噶，但係好大陣昆布嘅味道啊！唔通我成身都索晒呢啲鮮味？我哋一齊 Ash 保護呢個島。今日已經收咗鋪啦，